跟住咧就到呢個戒指套裝啦，有5隻戒指嘅，咁個尺寸咧就喺網站嗰度睇翻詳細資料啦，因為我都唔記得啦。咁呢一隻咧，首先睇第一隻啦，咁呢一個咧會有個白水晶啦，有個花花咧，咁呢一個係會喐嘅，會吊住嘅。跟住第二隻呢一個咧，咁佢就玩線條啦，有粗有幼嘅，全部都係開口嘅，咁你可以教嘅。呢一個係玩線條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蝴蝶結突出嚟嘅立體嘅喎。然之後第四隻呢個係一個圓圈，好簡單嘅一個圓圈，咁佢都係比較粗身少少嘅線條嚟嘅。第五隻呢一個，你會見到佢入邊咧係好似嗰啲珠片咁樣嘅入邊，呢度咧係中間呢度咧係凹落去，跟住入邊好似有啲珠片咁樣咧，有少少閃靈靈嘅效果。咁樣就係呢度5隻一套嘅。超值套裝，咁係我襯出嚟嘅，咁你哋就隨住自己嘅打扮咧，每日帶唔同款式就得㗎啦。記得喺網站落單啦，多謝晒。